請問大家知唔知北海道旭川呢度發生咗咩事啊？由今日嚟由札幌嚟旭川，成架車連埋我個 car cam 全部都係一隻嗰啲蚊滋啊！跟住頭先去拉麵村出完嚟，我成件衫都撞咗好多隻蚊滋，成條褲都係。未死喎，唔知做咩喎！哇，直情要撥住咁樣行啊！哇，係咪除咗而家有紅患，係咪蚊患都咁勁啊？睇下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下先。空氣中都見到一竇竇嘅蚊滋啊！睇都睇到啦，係嘛？應該成空氣瀰漫住都係蚊啊！好恐怖，旭川呢度。札幌啲人就冇禮貌，旭川呢度咧就蚊患好嚴重啊！黐線，撞晒啲蚊埋嚟。而家 OK 啦，而家冇。